呢款 LG 8公斤、5公斤洗衣機，而家拆晒出嚟，漏水，拆到咁樣，就揾到個原因，就呢個膠圈嗰度咧穿咗個窿仔裂咗，所以咧就係咁喺度滴到周圍生晒銹，要換呢個膠圈。呢啲係2合1嚟㗎，出咗 F06喺度閃閃下。就鎖門嗰度突突聲有問題，咁啊換呢啲掣，咁樣換咗佢，咁就得噶啦。即係喺呢度位置嘅嚇，咁樣換咗就得噶，係啦。濕地公園修理呢個膠圈漏水同埋水泵壞，拆晒呢隻牌子。